嘅。幾耐咗嘅呢個情況？好耐咗嘅。冇有幾耐？咦，冇發咗冇咁紅嘅，係一粒咁樣嘅。嗰位細粒啲，冇咁大粒。嗰筆細粒啲啊，冇咁大粒啊。嗰位唔知係唔係生瘡啊？唔知咩鬼嚟㗎？哦，呢個咁樣你痛幾耐咗？痛冇咩痛喎，少少啫。冇痛啊？少少痛。少少痛㗎啦。哦，咁樣幾耐咗呢個？過年到而家哦。過年到依家啦，又開始痕痛冇？痕痕地喎。痕痕地痛啦少少痛啊。嗯，而家睇到好似冇細粒咗啲嘛，係咪？細粒咗佢又細粒咗佢有冇痛？冇痛。冇痛㗎係，冇痛㗎係，因為之前嚟一次紅紅嘅。啊，紅紅地。係啊，紅紅㗎係。就紅紅地定驚嘛？就揾人醫咯。啊，唔擔心嚇，OK，有消腫咗唔擔心。我燒晒咗啊！啊，係咪會燒晒？燒咗扁晒咗，係一個印啫嘛。一個人咯。啊，完全冇腫咗啦，係。冇啊。冇發作啊？冇啊。冇發作啊？冇，我係介紹人哋嚟嘅。嗯，OK，因為今日係8月18年1月5號係，所以都冇發作係。冇發作啊？冇啊，冇事咗啦。冇事咗啊？正常咗，一平咗啊。啊。平咗，使乜冇腫咗啦？冇事咗。 OK 啦，唔該你啊，唔該你嘅分享。